青春法則由 A3 醫學抗衰老中心贊助播出。我的事務所主持陳心怡。一聽到呢個環節名有青春呢兩個字，陳心怡相信呢都應該會氹到好多朋友開心啦。當然啦，我哋呢即係要自己青春一啲，又或者呢希望我哋成日都話啦，掛喺口邊呢就比同齡嘅人衰老得慢啲，自己都真係呢要為自己健康負好多責任。但係可能科技上高呢，醫學上邊呢，我哋都有好多嘅知識可以了解得到，令到大家更加呢掌握到呢一啲嘅法則究竟係點樣樣呢？所以我哋繼續請嚟呢皮膚科醫生黃國豪醫生同我哋傾偈嘅。黃醫生你好。係，大家好。咁當然啦，都要同大家講下噶啦，電話熱線呢1834204已經開放啦。如果大家呢都有任何關於呢我哋今日呢講到嘅話題啦，甚至乎呢一啲抗衰老啊，又或者你都有一啲嘅現象，譬如瞓覺瞓得好差，又或者自己個胃口一係就好好，一係就唔係幾好，又或者呢甚至乎可能覺得自己記憶上高都真係，咦點解好似比起以前差咗好多嘅，工作能力好似冇以前個表現咁好喎，等等嘅問題，究竟同自己嗰個抗衰老又或者自己個衰老程度個關係有幾大呢？想問下黃國豪醫生都可以打嚟1834204啦。至於黃醫生，我哋每次都有個法則同大家講下啦。我記得呢上個禮拜我哋第一個法則呢就話抵抗自由基嘅侵害，同埋要提升抗氧化嘅能力，因為呢個都係一個保持青春嘅一個好重要嘅數據啊。上次都同我哋講過喎，係咪啊？係啊，因為我哋要保持呢個青春呢，第一樣呢就要知道，首先我哋自己本身係衰退或者衰老得幾快啦，有個速度可以量度啦。咁呢個就係一個自由基嘅指數啊。係。咁另外呢，就係我哋身體嘅防禦衰老嘅能力有幾強呢？咁呢個就係一個抗氧化嘅指數。咁頭先我哋呢個上個星期呢已經講咗話，原來呢啲咁嘅指標呢都有一個血去量度嘅。咁好啦，咁量度咗之後呢，咁下一步呢就係話我哋點樣去延緩我哋個細胞嘅衰老嘅速度呢，同埋點樣去激活翻我哋細胞嘅再生啦。咁今次呢就係我哋會着重呢兩個嘅話題呢，去講一啲方法俾大家一個法則去遵循嘅。係啦，冇錯啦，黃醫生講咗啦，就係呢我哋呢青春法則嘅第二條呢，就係延緩細胞嘅衰老，激活細胞嘅再生啦。其實都好啱嘅，我哋呢即係如果有讀生物嘅朋友都知道啦，我哋其實人都係由細胞分裂出嚟噶嘛。咁我哋點樣可以呢？即係令到佢都估到噶啦，細個嘅時候啲細胞梗係特別活躍啦，去到青春期又發展得好好啦。但係呢，即係成日都話啦，都會比喻呢人呢就好似一架車咁樣樣啦，用得多副計都可能呢，即係會容易啲都係喎。有啲保養好啲嘅計會唔會真係用得耐啲啊？或者呢點用都好呢，其實都會有少少損耗啊，或者越嚟越唔係幾好嘅時候，有啲咩方法呢？咁所以今次呢，即係黃醫生你都會同我哋講下一個叫做細胞療法嘅喎，究竟係點樣嘅一回事嚟嘅呢？嗱，其實細胞療法呢，就首先呢，我哋要明白到呢，我每一個人呢嘅細胞呢都不斷咁更新嘅，咁平均呢，就差唔多每7年呢，全身體嘅細胞呢都更換一次噶啦。咁即係全部以7年前嘅細胞呢已經全部死亡，然之後呢有啲新嘅細胞呢去代替咗佢，除咗個腦細胞同埋脂肪細胞之外，全部嘅細胞呢都換晒。咁如果既然我哋要不停咁樣去換呢，咁即係話我哋要有啲新嘅細胞去取代啦，同埋去接力啦，去令至到我哋嘅細胞嘅數量呢係唔會一路減少嘅。咁所以如果有一個任何嘅方法呢個細胞療法嘅意思呢，就係話我哋利用一啲嘅增進我哋身體嘅細胞嘅數量呢，嚟到保持住我哋個細胞唔會話所有器官呢會越嚟越少嘅數量。咁如果你越嚟越少嘅話呢，功能當然會越嚟越少啦。咁如果一個比較明顯啲嘅比喻呢，就話如果我哋個皮膚嘅細胞係個數量或者越嚟越少嘅話呢，咁我哋會出現咗有好多啲老化嘅徵象啦，譬如毛孔越嚟越粗啊，咁啊皺紋越嚟越多啊，同埋鬆弛嘅情況呢，亦都會出現嘅。咦，睇下我有冇理解錯誤先，黃醫生，你咁講呢，即係話我哋其實個人呢，即係由一出世開始，直至到我哋呢，即係叫做眯埋眼嗰一日啦，每7年呢，全新嘅細胞會更換一次。但係講緊全新嘅細胞呢，即係雖然話每7年係一個更換嘅時段，但係呢就未必係個數量係一樣嘅。咁我哋衰老嘅意思係咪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話，我哋啲皮膚細胞譬如會越嚟越少，即係個數量細
細胞嘅數量會少咗咁。細胞數量會少咗嘅。咁所以咧，當我哋一路年紀老化嗰陣咧，你會發覺到咧，我哋嗰個譬如話最主要嘅內臟啊、心臟啊、肺啊、肝啊、腎啊呢啲所有嘅器官咧，都會越嚟越細，越嚟越縮水嘅。咁即係話佢嗰個裏邊個細胞個數量咧係會越嚟越少。咁點解會咁樣咧？就係因為你當然一個發育期嗰陣咧，你嗰個新出嚟嘅細胞咧會非常之多嘅，多過你死亡細胞。咁於是乎咧，個人咧係越嚟越長大。咁去到一個中年啊，或者係成長期之後，有一段時間咧，譬如話去到20到40歲呢啲咁嘅年紀咧，你個死亡細胞咧同你補充新出嚟嘅細胞咧係應該相約嘅。咁即係話咧，你可以保持到嗰個器官嘅嗰個質素同埋個數量啦，或者功能啦。咁但係好啦，過咗40歲之後咧，你會發覺到咧越嚟越吃力去補充翻已經死去嘅細胞。咁所以個退化嘅路程咧就會係一路係向下走嘅，因為你係唔可以補充翻我哋失去嘅細胞嘅數量。係，咁好啦，咁我哋咧即係喺講醫學嘅科技之前呢，先問下黃醫生啦。咁你講過噶嘛，任何青春法則咧都要配合翻我哋自己生活上高點樣調理自己啊，情緒上邊點樣去紓解啊，甚至乎有冇做運動啊，食得好唔好啊等等。咁其實我哋呢一啲嘅外在因素，即係人為可以做到嘅嘢咧，同我哋個細胞數目，我哋話個生產量越嚟越少咧，即係有冇啲幫助㗎？即係可能我哋喺其他方面做得好嘅時候，我哋個生產細胞個數量會好保持得好一啲㗎。如果其他嘅嘢全部做得好咧，你頭先所講所有嘅嘢咧，都會延緩咗我哋嘅衰老嘅速度嘅。咁但係點樣延緩法咧？其實咧就係減低咗我哋個細胞死亡嘅時間表。即係話咧，如果你個細胞係死得慢啲嘅，咁於是乎你因為你嗰個新嘅活細胞，所謂呢啲咪幹細胞出嚟啦，去代替我哋嘅死咗嘅細胞咧，就變咗可以慳啲用啦嚇。即係譬如話，我每10年咧，我就要1000萬個細胞咁講啦，譬如啦。咁如果我係慳啲用，或者係個細胞死得慢啲咧，我可能唔需要1000萬細胞，我可能需要800萬個啊、700萬個咧，我已經可以相等於或者我嗰個朋友咧，佢又食煙，又嗰個生活習慣又唔好，壓力又大啊，食嘢又唔好啊，等等好多唔好嘅習慣咧，佢細胞死亡嘅速度係好快嘅。咁你係其實就慳咗嗰個細胞死亡嘅數量，但係咧就同你可以用到出嚟嘅去代替啲死咗細胞嘅數量咧，其實呢個係定咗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天生出嚟咧個身體嘅幹細胞嘅數量咧，就會係去做呢樣嘢嘅。即係數量上高，我哋就冇得話咧，即係可以令到佢嗰個遞減嗰個速度就慢咗，就反而係令到我哋現有嘅細胞可以長命一啲，就可以幫到我哋耐啲啦。冇錯啦。OK，好啦，咁啊講翻轉頭啦，你頭先提過呢一個細胞嘅療法咧，咁其實嗰個原理又係點樣樣咧，黃醫生？細胞療法嘅原理咧就係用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去達至到一個目的，就係話咧去做一個維修同埋一個再生或者更生嘅方法，咁令至到我哋嘅有啲老化咗嘅細胞咧會嗰個功能上咧去復原啦，即係會等於好似病病地嘅細胞咧，咁就等佢嗰個功能上咧回復翻100%啦。咁呢個就係一個維修。如果一個所謂再生咧，就話去令至到我哋嗰個細胞或者幹細胞嘅數量咧係提升嘅，咁就變咗你嗰個後備出嚟嘅細胞咧就會可以係比較多咗啦。哦，明白。咁至於方法上邊，當然啦，一陣間呢，我哋廣告翻嚟咧，會繼續問下黃國豪醫生啦。而電話熱線1834204繼續開放，有呢一方面嘅問題，大家都想問多一啲嘅話咧，可以打嚟呢個電話先作登記。至於一陣間呢，亦都要留意我哋節目內容啊，大家記得噶嘛，我哋都有一個咧療程系列要送翻俾佢哋。大家呢個大獎呢，當然都要有問題可以問到你哋，你答得到先至有機會攞到。所以一陣間翻嚟咧，繼續聽晒我哋啦。熱線電話1834204。標準窩輪創造市場新標準。晚上8點47分，登入標準銀行網站，了解窩輪市場今日焦點，捕捉投資良機。網址 www.sbwarrants.com。
年紀大唔一定機器壞，只要保養得好，外表同身體各部分都可以保持良好狀態。現時醫學有唔少新方法可以幫助掌握人體嘅老化程度同活化身體機能。如果配合埋健康嘅飲食同生活習慣，要延緩衰老，擁有健康活力嘅身體其實唔難。以上資訊由A3醫學抗衰老中心帶俾你。